家咧歐文就個人表演啦，咁佢咧就中咗條懵仔喎，而家已經砌咗4分鐘以上噶啦。個 size 點形容咧？同一條鯊魚咁上下大啦。歐文望一望過嚟，佢而家好忙啊！哇！呢個姣婆啊，好緊張啊！你唔好咁樣翹啊，戒死你手指啊！阿長姐，不如你嚟兜啦，好嘛？你唔使交，我一定要追住佢啊！唔追住佢兜唔到啊！嗰條魚實鏟環㗎。係啊，幫先尾，你幫先尾。阿國已經畢咗2下，畢唔到條魚㗎啦。唔緊要啊，係啊，懵仔係要嚟玩㗎，我知道。阿歐文嗰啲我睇緊㗎。屌你老母冇撚潛啊！哇！喂，你玩唔到，使唔使揾第二個接力啊？俾人哋過下癮都好啊嘛。係，絲尾都咁講堅。先得咁啊！難咯。哇！你啱啱頭嗰幾手俾佢咁樣當傻仔咁扯上嚟。懵仔啊嘛！你唔好諗住咩魚就咁掹咪得咯，攞頭咁扯。係啊，先頭幾快。唔係先頭好少，冇力㗎。當佢食狗公咁喎，初初。係重咯。啊！犀利犀利，慢慢嚟。阿國你唔好急啊，等嗰條魚過咗你嗰頭先，唔係你失平衡，我驚你。頭先佢唔撩一撩佢冇。益咗歐文玩耐啲咯。啊！睇下個影先。10幾斤喎，真係20幾喎呢條。好唔好食㗎呢啲？好好食啊！街市有得賣㗎。我幫你扯，幾多磅？好堅啊，先嚟到幾多磅嚟？40磅60磅嘅歐文有。佢唔落底又好啲呢啲。好似阿前人兄仔釣到1蚊2蚊，見到呢啲魚，咁抌晒魚絲落個海度啊！點解？等佢走咯。使唔使啊？嗰條得呢條一半咁大咋，即係計長度啊！我講7、8斤到啦，嗰時嗰條。啊！呢次似啦， 10幾20斤開始謝啦呢條。應該20幾啊！開始謝啦，好似歐文謝咗先喎。個人表演。你一筆咧，你垂直嗰先，你唔好成日話點樣筆，你睇定個魚頭喺邊，你先筆落去。垂直個撈機一戚就戚佢上嚟。走晒，走啲啦，走唔晒。使唔使用勾佢啊？有排未勾佢唔到㗎，呢啲好撚惡㗎。你一定要睇到個魚頭咧，兜魚頭笠落去打橫都唔得㗎，打橫佢實撩出嚟㗎。啊！呢個考下你呢個揸撈機嘅初哥啦。歐文，你話俾大家聽，你攰唔攰啊？而家？唔使講嘢啦，冇力啦。講嘢都冇力，幾陰功。你有冇錄到啊？梗係錄緊啦，應該有啩。一路咧，我一路3分鐘，一路游喺個陰位下。怕晒。係啊，我一路轉彎，佢一路係咁跟。佢跟住你轉啦。佢好似剪碎粒碎筒嚟跳，係啊，最嘢。水桶嚟成隻。我話好撚㗎，係都走到船底陰嗰度，一路要就住佢。精甩你啊！睇下我哋嘅船家阿長哥，憑佢豐富嘅經驗咧，唔好影佢啊！我同你打格仔最多。呢條真係可以擺上網呢個。影佢。哇！有啲喎。啊，睇唔睇？開始攰攰地喎佢頭先都係咁樣嘅速度嘅咯喎。頭先冇。
你咧陣間一畢到條魚就唔好擺喺出邊，即刻盛勢攞佢入嚟。你唔好俾佢喺出邊撩我知唔知啊？仆街就攞打擊啊！算啦，喂，放住啊！嗱，今次有機會，有機會，成鯊魚咁啦有機。會。哎哎呀！佢又打橫走，佢又打橫走。放，俾翻佢，俾翻佢，唔好死扯佢，俾翻佢。死扯佢，唔好死扯佢，唔得再放，踩住咗，踩住咗。唔得再放。越整越大條，點解？上氣啊！我都幾日食咩？有機會啦！機會嚟啊！機會嚟啊！兜頭粒，兜頭粒，入質開得就係出得嚟。唔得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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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得放。一筆唔多放啊，唔使死車佢嘅。佢緊有攰嘅時候嘅。5點鐘都係攰啊！哎，屌！20蚊揸住啊！冇啊冇揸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最衰我翻佢埋口啊！啲魚幾廿斤啊，真係冇計，真係冇辦法。玩到最後一刻啊，真係。咁真係我不玩咋。可能咧，佢個嘴磨得耐啊，條絲拍緊佢，一路拍緊佢。啲魚起碼，我頭先咧，我睇佢有30幾斤條魚，有冇啊？呢條魚係啊，挨近有40蚊。好鬼堅啊真係。條魚。唔係啊，你啱啊，我揸咗個頭啊，揸咗個舵啊！佢一走你係啊，你個舵一棘，係啊，即係我講翻個事實啫，我冇話過你啊，講翻個事實。我一下啊好細力佢嘅，走我都話落，佢走你使乜急啫？佢始終有攰嘅時候㗎，佢開始攰啦，條魚真係開始攰啦，開始買得到你就開始攰㗎啦。係啊，上嚟嘅時間已經短咗㗎啦。成10分鐘啊！條魚佢攰啦，真係冇啦條魚，睇住佢冇啊！繼續啊！唔拍啦嚇喺呢度，攞支竿。拍到呢度為止啦嚇。洗咗佢呢條片，呢條片洗咗佢。呢度未落㗎嘛？未，等佢減翻電車翻轉。冇晒心機啦。拍住好雲啦。咁邊個係 stop 喎？邊個都好啦，求其撳下啲掣啦。好散晒，我睇住睇住。吸翻埋佢。